同偉大球員一齊打波從來唔係件容易嘅事，無論係以前嘅 Jordan、Kobe， 或者係而家嘅 LeBron James 以及 CP3， 佢哋都總有唔同嘅堅持同埋執着，有時係會搞到自己身邊嘅隊友、教練以及工作人員極度唔舒服。對波贏緊就話啫，輸緊嘅時候仲聽到你喺度暗沉沉，咁梗係即刻分手啦。今季回歸快艇，原本諗住最後一次嘅告別巡演，點知同快艇班教練團屢傳不和。最近呢啲黑歷史逐漸透過唔同嘅片源抄翻部分嘅隔夜仇同大家分享一下。第一條片係 CP3 睇完快艇嘅操練之後，同 James Harden 講隊波需要一個更有系統嘅進攻戰術。點知當夏登同路易教練分享翻 Chris Paul 嘅意見時候，教練嘅反應係呢個就係隊波用緊嘅戰術，唔使理佢，仲用粗口鬧 CP3。咁睇嚟呢個亦都唔係 Chris Paul 第一次欺訌快艇嘅進攻戰術，搞到班教練咁嘈。11月30號快艇輸俾獨行俠嘅比賽 ，CP3 叫 Kawhi Leonard 轉去 mark 其他人，因為佢完全睇唔掂 Klay Thompson。助教雲根迪聽到之後極度憤怒，直接話佢 CP3 對波唔可以任意俾佢冇。Coach Lue 其實有同個 CP3 講點樣可以改善大家嘅溝通，不過睇到呢段片嘅觀眾都從 CP3 嘅身體語言見到佢完全冇在意教練同佢講緊乜嘢。去到再後期少少，你已經睇到佢哋兩個唔單止唔想再繼續溝通，雙方直頭掂行掂過，當對方透明。對好多球迷嚟講，見到 CP3 最後一季以咁嘅方式告別，難免係有啲心酸。但講真，件事並唔可以抹殺佢喺球場上高嘅傳奇歷史。況且火箭季初因為正選 Fred VanVleet倦勤，1號位暫時依然係騰空，而家隨時有機會向呢位老隊員重新招手。想知道更加多 NBA 得意消息，股市最新動態，請馬上關注 NBA Outsider 以及 B Basic HK。